大家好，我係余德文，我今日嚟介紹 Adobe Firefly 呢個 Generative AI 係點樣用。咁首先我哋就去一個輸入呢個網，就係 Firefly.adobe.com。咁我哋入去，我哋就見到呢個版面嘅，佢係有一段 test form 嘅位俾我哋去輸入我哋想要，跟住我就準備咗好一段 test form。咁我依家就直接打入去。咁呢度咧，我就係想要攞 image，咁我就揀 image。不過佢都可以揀個 video。咁呢度我就揀 Firefly Image 3。咁呢度就揀4:3啦。咁呢度主題我就唔揀，但係你哋都可以喺呢度揾到你哋想要嘅特別效果，即係根據唔同嘅主題喺呢度 more 睇咩嚟？呢個 more 就係即係你哋除咗可以揀佢嘅 model，即係 model 其實頭頭先嗰個畫面嗰度都係有 model， 就有Plus Gemini Imagen 嗰啲，跟住你哋可以揀佢嘅 visual intensity，即係個光線強可以揀相，或者係度又可以揀佢嘅 style，可以揀佢嗰啲 effect，即係我哋頭先嗰啲主題。不過佢係第一類嘅主題，跟住呢度又可以揀暖色靚藍，呢度又可以揀光線，或者嗰個相機光。咁我就唔加呢啲嘢，就直接打睇下佢係咩效果。我呢度已經提前入咗，但呢度佢俾我10個 credit，剩翻8個 credit。我依家就撳 generate 睇下咩效果。呢度 auto 幫我揀咗 art，所以佢 generate 出嚟嘅嘢都係好藝術性，即係即係都係呢啲嘅。佢就幫我 generate 咗4張圖出嚟，等我4張圖刪晒佢。喺呢4張圖係咩樣？咁我都睇到 Adobe Firefly 都好用心去將呢啲圖出嚟，呢啲圖都好 artistic 好靚，即係我哋係要花好多心機先畫到呢，都可能多。依家我再去試下改動，你撳左上角嘅 Edit Image，我哋呢度係我哋將佢變成邊，我打呢度睇係咩樣。
咁依家就變成咗雨天，我哋再去咁呢度就我哋就可以 download 咗之後，我哋睇個效果係點。咁就係到呢張圖度，即係我哋就體現咗，即係喺佢 default 個 test prompt 嗰度，俾我哋係點玩。呢度我哋入咗去，佢就扣咗一個 credit 咯。但係喺出面嗰個 test 咁就唔使。呢個 test prompt 係完全係免費嘅，你玩無限都得。我哋依家嚟到佢嗰啲，睇下佢有咩其他分，即係佢依家係介紹我哋去 create a bot、edit an image、edit video，即係呢啲都係比較新嘅 creation 方法。咁我哋依家去到 generation，咁我哋就睇到嗰啲 all feature，即係我哋可以用更鬼多種方法去 generate。咁我哋依家睇下，我哋去 video，我哋啲同學最常用嘅就係 test video，因為即係只要打個字就可以生成一張 video，一個 video。咁我求其打 bus into 咁我都係用 Firefly，咁就用到張圖。咁呢度我撳 generate，但係呢個佢係 test video，咁呢個都係比較常。依家就 generate 個 video。依家就好快，下幕等嗰陣就會好耐。咁呢個軟件其實係快，其他 AI 嚟比都係快。咁我哋依家就見到呢架巴士係跌咗落海嗰度，但咁呢度我哋都可以將個 video 擺落去，擺上 upload 上，即將其他嗰啲，跟住我哋可以變翻嗰啲 video，即係呢啲都係 advanced setting。我依家呢個係 basic 嘅 setting，睇有冇扣 credit。佢呢個試用，佢係冇扣我哋 credit。咁其實佢都好大方，都係好希望我哋去呢度。呢度我之前試咗好多 generate 好多 video 啊 image 都會到呢度個 record，我都用咗唔多。如果你哋要嘅話，你哋仲可以做嘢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強嘅語，係免費。不過如果你要好多用量嘅話，你哋一定要去買